咦，新年快到啦！而家年貨嘅種類咁多，點搭配先可以又有心意又有性價比呢？咁你就問啱人啦！今日 Cici 就係大家嘅年貨搭配顧問，一招幫你搞掂今年嘅年貨送禮。有具體需要嘅朋友咧，可以跳到我哋以下嘅進度條。第一招送客戶，送客戶咧，我哋一定要講究就係專櫃到位。咁我哋優先推薦俾大家咧，就係我哋嘅漁村盆菜加我哋嘅招財納福禮盒。咁大家都知道客戶係我哋嘅貴人，所以咧我哋一定係要講求專櫃嘅。咁我哋嘅漁村盆菜唔單止係份量足啦，而且係心意足。除咗係體現我哋今年嘅合作圓圓滿滿以外，更加係寓意咧我哋來年盆滿缽滿嘅。咁我哋嘅招財納福禮盒有我哋今年嘅3大新品啦，包括係我哋嘅黃油扁桃仁酥啦、黃油椰蓉酥同埋我哋嘅肉鬆海苔鳳凰卷嘅，而且另外咧仲有我哋其他嘅3款傳統小食都喺裏邊嘅。咁我哋呢個大大嘅財神都係預祝我哋嘅客戶招財納福、財源滾滾嘅。第二招送外地朋友，咁送俾外地朋友咧，一定係要體現我哋嘅順德特色、順德文化啦。所以喺呢度咧，我會推薦大家1+1+1大於3嘅搭配。首先咧，有我哋嘅順德年味系列，亦都有我哋嘅鳳城有禮或者飛龍呈祥。除咗我哋呢啲產品搭配以外，可以加上手信系列啦。仲有必備嘅就係我哋嘅廣式臘味同埋特產系列啦，真係非常能夠代表我哋嘅順德特色。我哋仲有各種唔同 size 嘅禮箱，我哋可以根據大家嘅需求，你係點樣嘅預算，然之後我哋可以幫你哋靈活去搭配。總嘅嚟講，我哋既有文化上嘅順德味道啦，亦都有我哋舌尖上嘅順德味道嘅。咁第3招咧就係送俾我哋嘅本地朋友啦。最推薦嘅就係一個禮盒就體現晒我哋嘅滿滿心意啦。咁其次仲有我哋嘅糖水系列，攜帶方便，一拎就出得門口啦，而且更加適合我哋順德胃。咁好似我哋本地一啲客戶啦，佢哋特別中意錦鯉嘅，佢哋嚟到我哋嘅門店咧，見到我哋呢個萬事如意咧，佢就即時話我就要呢個，因為我屋企都養錦鯉，我又好中意錦鯉。咁仲有咧，而家係我哋年尾啦，其實我哋好多客戶咧，年會都會準備一份伴手禮俾佢哋嘅員工啦，俾佢哋嘅客戶啦，真係會好開心、好驚喜，而且係特別有新年氣氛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年貨嘅產品咧就越嚟越多啦。其實咧，最好嘅年貨咧，對於送禮嘅人嚟講咧，就係我懂你；對於收禮嘅人嚟講咧，就係你真懂我。咁希望咧今日搭配嘅一啲小貼士咧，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參考。咁最後咧，漁村年貨咧都喺度恭祝大家新嘅一年萬事如意、財源廣進，恭喜恭喜！